輪椅規定3個轆到4個轆，咁邊個轆嘅咧？你試下就巴士都規定啊，巴士我都話4架，巴士都4架啦。話俾你聽，巴士停晒啊！我揸過巴士，你揸佢哋啊？我係巴士司機之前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個唔係龍椅。咁我哋做得。我話俾你聽，呢個唔係龍椅，你聽唔聽到？你話係龍椅有龍椅啊？係我個龍椅啊！你話係啊？你有冇搞錯啊？你個腦係咪有問題啊？你個腦有問題啊！啊！輪椅都入得，龍椅呢張叫龍椅，你問下啲街坊呢張係咪龍椅？我依家唔係輪椅啊！我依家拖喼啊！我依家拖喼啊！但係我係咪點拖喼啊？喂，咁多個街坊，你話俾我聽，呢個係咪龍椅？點會拖喼啊？有冇人話俾我聽？呢個拖喼啊！咁啊攞嘢話喺度坐喺輪椅度咧，有個人輪椅坐輪椅入咧，我冇錯啊！我依家拖喼嘅喎，唔係輪椅嚟嘅，我依家拖喼嘅喎，我依家拖喼嘅喎，我話咗俾你聽，我依家係拖喼嘅喎，我話咗俾你聽，呢張唔係龍椅。你兩個拖喼，我依家唔係輪椅。你唔好再同我強調前啦。我依家冇電動咯，我刪咗冇電動咯。佢知嘅咯，咁我間係咪電池俾我帶啊？危險咩危險啊？國家出價3司法嚟㗎，我搭飛機去加拿大就復來回得啊，明唔明啊？我睇唔得啊，呢啲啊，都係電池輪椅，咁佢最好啊！冇人準你搞嘅喎。喂，我捉好多原因㗎嘛，唔係佢㗎嘛。不過唔合格㗎嘛，呢個合格㗎嘛。合格。3司法話咗俾你聽，呢張唔係龍椅，你唔好同我強調。我依家唔係輪椅，我依家拖喼。我依家係拖喼。你話俾你聽龍椅啊嘛。我依家拖喼呢個會變㗎。你聽我話俾你聽，你呢張龍椅啊？呢個拖喼，依家拖喼，依家拖喼，啊！依家拖喼。我話聲啊，你細聲啲同我講嘢，你點啊？你咩啊？你嬲啊？我嬲，係啊！嬲咪告我咯，告我啦！再告啦！我中意告啊！我啱啊！我真係告你啊！告一告啊！係啊，冇錯。我要法官，我問法官，議員我問咗2個啦，議員叫我等。我哋會根據附例嚟啊。冇咩例啫？佢哋未執行呢個係條例啫嘛。咩啊？告我咯，我就受搞大佢，得個知，個個都係傻嘅。我梗係啱㗎，我唔知見咗幾多次啦，巴士4架都停喺度，都冇問啫。我諗掂咯，合理咪諗掂咯，肯立合理咪諗掂咯。使乜攞出嚟啊？做咩啊？對，事都拍俾你話，你而家唔俾我行啊！哎呀，又轉嚟啦喎！佢擺嚟，我做咩唔喺度？要俾警察處理啦！搞到冇嘢都揾你嚟，我知啊，少啦已經，少啦已經。